好，依家就幫部機做換牛手術啦。啱啱個底嗰度拆咗幾個螺絲啦，跟住然後咧就褪塊頂板出嚟。哇！佢塊頂板真係都有翻咁上下厚度啊！咁就之前 cap 就改過，咁一陣間就換呢隻牛，係啦。咁就見到有4口螺絲，咁啊拆咗佢應該搞掂。程序都好簡單，首先就鬆咗啲4口螺絲先。咁就可以睇到部機嘅內部都其實設計都唔錯。咁呢度就水塘陣啦。咁應該呢邊就似乎係另外一組穩壓，呢度呢度應該似乎係俾另外一組穩壓。呢個就應該係控制嗰個Away，因為呢個就係一個類似電阻同電容嘅Away嚟去做控制嗰個電容數值同埋呢個電阻數值嘅調校啦。然後你見到就每一組就都 input output，一陣處理跌螺絲落去機嘅事情就十常八九。咁另外就係你會見到呢個就係電源輸入啦嘅 filter， 先至入去隻牛嘅，隻牛都頗大隻。咁螺絲就鬆晒。然後就應該就係咁樣請起就搞掂咗啦。呢個就係原底個牛個 module 啦。琴日嘅手術係唔成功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好彩定唔好彩啦嚇，阿譚 Sir 就寄咗佢另外一款嘅牛俾我。其實咧我就係用緊 LL1931嘅呢隻嘅卡特士嘅銅線圈，但係咧譚 Sir 嗰隻就可以睇翻之前張相啦 ，LL168定係唔記得咗咩 number 啦。有啲唔同嘅。其實呢隻咧就我呢隻就係銀牛嘅銅線圈版 ，OK。咁就聲帶有銅銀嘅唔同啦。咁銀當然貴好多啦，即係佢嗰隻 Deluxe Silver 一樣，唔係 Silver。咁安裝好簡單嘅，其實就對住咧，你見唔見到啲偏？咁咧就唔好插錯偏。咁單手有啲難，咁所以就唔影住，嘟一聲隻牛就插咗落去啦。咁就基本上就好似我依家準備收翻啲螺絲落去。咁通常我收螺絲嘅方法就係打斜角收。嘅意思就係咧，嗱，首先啦嚇，我當你好快咁樣就上咗一粒，但就唔使收實佢先，咁就上多一粒，咁你見到我就冇收實住嘅。通常收實咧就最好就打對角收，咁啲力就會收得平均啲，咁就會比較實嘅。另外咧，其實隻牛咧，你見到咧呢度有拍拍掣啲 switch 咧，其實咧就可以 zoom 近少少啊。你會見到18 dB gain 同埋24個 dB gain。咁你就可以根據你用個頭咧，就 set 嗰個 gain 嘅。咁我依家咧就係 set 咗18，因為我就主力用 EMT。
咁就用 EMT 嘅話就可能個增益會比較啱使少少嘅。咁就冇噶啦，冚翻埋個蓋就可以試音，件事就唔緊啦。